大家好，我是司徒甲，大家欢迎收看《毒海浮沉》的。咁啊，啱啱消费券咧又折咗少少出嚟啦。咁我咧就喺各个唔同嘅范畴咧精选咗一啲产品俾大家参考一下嘅。嗱，每个范畴我系拣一样嘅啫。咁睇下啱唔啱你心水。咁第一个咧就系蓝牙嘅 headphone 啊，呢个 OneWall 嘅 SonoFlow 定价系699蚊啫，非常之高质啦。两大卖点，第一系舒适，第二仲有降噪功能，咁就够噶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戴唔慣大 headphone 啊，雖然佢好舒服，你戴唔慣大 headphone， 你係要戴呢個藍牙耳機嘅。咁仲有呢只 Adidas 嘅 Reset NE 啊，運動嘅藍牙耳機啊，賣點喺邊咧？賣點就係第一非常之靚仔啦，有曬 Adidas 嘅 signature 嘅 design 啦，同埋咧佢係戴得非常之穩嘅啊，即係就算你係跑步都好啦，佢都唔會跌出嚟嚇，即係無論你係街跑定係跑步機啦嚇。有線耳機咧，我就揀咗呢只 AAW 嘅 A3H Plus Lux Edition， 佢係送埋一個好靚嘅金色好豪華嘅面板俾你自己換嘅。除咗個聲音嚇，即係 AAW 教聲，大家一定有信心啦。個樣咧亦都非常之靚嚇，絕對唔止係2000多蚊嘅嗰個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揀咗呢只 A3H Plus 咧做精選嘅有線耳機。有線耳機梗係有嚇升級線啦，咁我就揀咗幾隻 Rolling Force 嘅最新嘅 Con X 頭耳機線，做工非常之好之外咧，喺 Con X 頭裏面咧算係定價係平噶啦。如果你想升級一條有 Con X 頭嘅耳機線咧，不妨留意一下。有耳機有升級線，咁梗係亦都有 player 啦。player 咧，我係精選咗 M11S 嘅。我試完 M11S， 覺得無論佢嘅做工啦、用料啦，定係播放出嚟嘅聲音咧，絕對係超性價比啊！定價係3999蚊啫，但係佢嘅表現咧，絕對係一個中高階嘅 player。見到台面上面咧，仲有一個投影機，冇錯啊！這個投影機咧就係之前我介紹過HDP 400 Plus 同一間公司做嘅。咁今次這個呢個就要插電用嘅，不過嚇流明啊各樣嘢咧就全部都升級曬啦，仲預載埋 Android TV 添，咁我使用好方便啦，同埋個鏡頭好大啦。咁個鏡頭咁大，你投出嚟咧其實點都靚啲啊！仲有一個我最中意佢嘅設計就係佢背面咧。呢度都有四隻腳，咁背面呢四隻腳可以做咩啊？擺明就係可以俾你咁樣擺喺度啦，射上天花板睇都得嘅。喂，咁你射上天花板，怕唔怕啲嘢啊？變形啊咁樣，亦都唔怕嘅，因為佢裡面咧係有非常 detail 嘅嚇，打橫打直嘅梯形矯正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喺屋企用嘅話嚇，無論你係射喺牆定係射喺天花板咧，都可以睇下呢只 P-Box 5嘅。見到呢只 P-Box 5投影機咧，佢下面個喇叭都唔細，聲音咧亦都已經夠。不過我知道咧，有啲朋友喺屋企睇戲咧有要求嘅，所以咧就想加一個有源嘅喇叭或者聲巴，我哋都有嘅。最新上架有一隻日本牌子 Beatles 嘅三個型號啊，兩隻係聲巴嚟嘅，一隻係 2.0， 一隻係 2.1， 仲有一個係有源喇叭。個有源喇叭咧同呢只投影機咧。個外形係都幾似㗎，啱啱可以夾埋一套。我開個聲咧，亦都非常之唔錯啊！如果你有地方唔一定要咁樣擺一條聲巴嘅話咧，嗰一對幾嚿水嘅有源喇叭咧，其實咧都幾滿足到一兩百尺嘅空間嘅。藍牙喇叭方面咧，我係揀咗我最近最中意嗰只妙聲啦。除咗佢係有埋收音機功能之外咧，個樣咧係真係靚到不得了，愛不釋手啊！令我直頭會因為佢咧，每日都花少時間喺追下台先，跟住再揾啲歌聽下先。因為咧聽收音機咧係一件好得意嘅事，再加上佢係接收得非常清晰嘅。如果你未玩過收音機，或者玩緊收音機想轉下味道嘅話咧，呢只妙聲嘅好多顏色好靚嘅收音機咧係絕對會啱你嘅。除了以上的產品，我們也要照顧一下玩兩聲道的朋友，我自己也是，是吧？當然有那條農夫的 Prima Pro Infinity 的電源線，原價是7500元，現在有個套餐7800元就加埋呢個農夫原裝嘅一個穩定電流皮套啊，咁將嗰個皮套咧就包喺呢條電線嘅插頭同埋個線嘅中間嘅話咧，除咗可以隔絕干擾之外咧，仲可以增強個電流添。因為佢英式嘅版本咧係採用呢個古河嘅 NCF 頭啦，所以咧我係極力推介俾用英式電源線嘅朋友嘅。
除了電源線之外，亦都有特價的 300B 膽，就是臨賴的復刻西電 300B。 在這麼多復刻西電 300B 裡面，除了西電廠自己出的東西之外，我覺得臨賴這隻就做得非常之不錯，而且價錢亦都是便宜的，味道亦都好，比較接近西電的聲音。我現在就特價是3999元一對，只限三對而已。最後要講一個 Cambridge Audio 和 Wolfdale 的套餐大優惠。 Cambridge 的 AXR100 的擴音機原價是5700元，但再加上這個 Diamond 的 12.4 下價值9980元，兩樣東西加起來是15000元的，本身應該現在是12400元。不過記住這個套餐呢是要去旺角那裡自取的，如果要送貨呢加兩塊水就 OK 了。如果放不到 12.4 我放 12.3 行不行？沒問題， AXR100 再加上 12.3 是10300元而已。消費券特備的產品太多了，未能盡錄，我的片都拍不完。如果想看回剛才那些貨品的詳細資料，甚至看更加多的產品，你就這樣 click 下面消費券特備那條 link 就 OK 了。